知點解一開始答應咗，後邊咧又冇答應咧？因為今日中元節，因為個心未個骨未寒，但係心已寒啊！唔係啊，呢位哥哥仔啊，其實你其實我覺得嗰個6歲嘅小朋友都幾慘㗎，真係。慘14歲個仲好講，真係嘅。唔係啊，真係我同你講啦，呢個5邑佬我同你講啦，真係㗎。我個人咧，我同你講，其實我永遠咧，我淨係相信人性，我唔會相信人㗎。我個人係咁樣㗎。我相信咧，我就係相信人性，我就唔會相信人嘅。咁相唔相信人心啊？所以話你聽我講，你個老婆唔會對你個女好㗎。即係佢唔虐待佢已經好好㗎啦。咁其實佢都明嘅。你點知我老婆對我女唔好啊？嗱，點知嗱？我話俾你聽點知？嗱，你試下，如果你冇百幾萬賠俾你，你睇你嗰啲所謂嘅愛情係即刻產生㗎，係因為你有嗰百幾萬嘅賠償。你試下你冇，你睇下人哋會唔會即刻撲過去俾你？冇可能㗎，所有嘅真感情都係慢慢嚟㗎，冇可能即刻產生㗎。所以你要點樣呢？所以你要睇清楚呢個人到底係值唔值得佢交嘅。你要理解清楚，你唔好隨便入答喎。如果唔係嘅話呢，你到時候呢會好難過。而且你 check 個肚啦，係嘛？你幾廿歲人咁容易有，會唔會係邊個小白臉㗎？你 check 個肚先啦，得你咁得車。咁呢個呢係佢提出嚟嘅疑問。其實我而家講嘢都好擔憂嘅。唔係啊，我都想問下，喂，呢位哥哥仔，你一上嚟話自己好慘，好唔開心，其實你唔開心同埋慘喺邊度咧？咁喂，咁你哋啊個老婆過咗身啊，你哋慘唔慘？你哋開唔開心啊？咁你而家又娶老婆喎，咁我唔開心啊？嗱，其實我比較建議咁樣咯，我同你講喺法律上。你嗰個錢你係要分俾你外父外母㗎，係要㗎。咁我仲有一樣嘢建議咧，我同你講，你老婆嗰啲財產你俾翻你兩個女，將佢固定喺一個戶口上邊，你冇喐佢咯。如果你作為一個基金互相監督咯，邊個有人喺度嘈緊啊？嗰度要放佢落去先得。如果你仲係個人嘅話，我就覺得你嘅兩個女嗰部分。你就存佢定喺一個賬戶上邊，同外父外母好監督佢，將來俾你呢兩個女嘅。我又問你一個問題，如果你仲係一個人嘅話，你等等我再仲問到你一個問題好唔好？你外父外母如果真係好困難嘅話咧，佢係應該嘅，因為佢個女兒養到佢咁大。係，我同你講啊，外父外母啊，佢都唔識得體諒我嘅。依家仲係喺度乞衣都搶飯食啊！點解咧？佢點解唔體諒你咧？佢體諒你揾個新老婆嚟生仔啊？體諒你係咪體諒？有個好嘈嘅話俾我知，邊個先生或者邊個女士咧？嗰度好嘈嘅話俾我知。唔係我，應該1米。啊，咁好啦，咁我開翻佢先嚇。咁好，你繼續講。啊，哥哥你喺第幾米啊？嗰個哥哥。男主你喺第幾米啊？尾咪，佢最收尾嗰咪。啊，咁我數第1咪。第1米係邊個嚟㗎？我要閉咗佢咪，因為佢嗰度比較嘈。唔知係邊個嚟嘅？第1米係我。我係2米。我係3米。我係4米。5米咧？5米哥哥。5米咪係嗰個男㗎咯，5邑佬啊。第1米咧？第1米係我㗎。唉，你係尾咪啊！所以你啲錢就俾人呃晒㗎啦，5邑佬。你喺邊咪啊，哥哥？你講下嘢先。我外父嗰邊啊，嗰邊家庭環境好好㗎。咪咯，咪倒數第1米嗰時。啊，咁有。嗰兩個，佢兩個仔啊，喺做生意㗎，做到風生水起啊。咁啊，做到風生水起又點樣？佢有每日自己打2份工，佢都唔識話照顧下自己嘅妹同埋妹夫，有咩生意都唔關照下。哦。咁即係你而家仲喺度乞衣刀搶飯食添啊！哦，原來咁樣㗎。咁慘啊！我依家好唔容易先揾到老婆，依家仲喺度最慘就係最細嗰個女得6歲，唔係你講多14歲。唔係你講多次啱先嗰句話，我隻手又喺度震啊！你話乜嘢啊？你話你好唔容易先。我係依家好唔容易先揾到老婆，佢依家仲喺度左頭左勢喺度嘰嘰夾夾喺度。喂，人哋個女啱啱走咗4個月啫，大佬。我啱先聽咗佢話，我好唔容易，我使唔使講俾你知啊？一針，我聽到。唔係嘅，其實個心唔係咁樣諗嘅，係好唔容易乜嘢啊？嗱，你哋代我講好唔好？我同你講，我講嘅更加炸裂嘅事俾你聽啦，真人真事嚟嘅。你咪講個炸。
你唔好講個炸裂先，佢其實佢唔係話好容易儲個老婆嘅一針。阿姨啊，佢係有錢係容易娶啦，人哋追住佢嚟啦，係咪啊？人哋唔係啊，你哋唔理解佢嘅意思啊！佢話好容易個老婆走咗啊！唔係嘛？唔係啊，佢話好容易得到個103萬啊！好唔容易得到嗰103萬係咪啊？因為哥哥仔啊，真係㗎。唔係我冇咁講過。唔係我嘅意思，即係算啦，你當我啦，當係我講啦，對唔住。喂，咁我問翻你哋啊，咁我老婆都死咗啊，咁我揾翻個有咩問題啊？咁唔通我要單身一世啊？你呢個問題問得好，你個老婆走咗，你揾翻個，你係應該揾翻個嘅。但係嗰啲錢，我依家就係同你講錢。你而家錢你未聽得明啊？五邑佬阿叔，五邑阿叔，我同你講，你而家錢係有人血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嗰沾住嗰啲血咧，佢有2個女在世㗎，咁細個，我叫你嗰啲錢咧就俾翻佢嗰2個女，你留翻20-30萬好啦。你嗰啲錢你俾翻佢2個女，存喺一個定期嘅帳戶上邊。都話喺佢外父外母同埋舅父舅仔監督之下，我哋可以用於我哋女兒以後點樣去成長咯。其實啊，呢位哥哥仔啊，唔講之前啊，我就係想講咧，你嗰103萬咧，你就冇。你聽我講，你使人哋，你同你嘅依家嘅老婆，同埋依家你準備生個仔，你去使人哋啲錢，你唔會有好報應嘅，話俾你聽啦。佢唔係咁嘅意思係咪？唔係啊，1針你俾我講埋先啦。你咧冇咗個老婆啫，人哋又冇咗個女，有啲冇咗個阿媽。係啊。呢個叫阿貓嘅朋友，你真係好好嘢嚟嘅，你係睇穿咗人世啦。呢個叫阿貓嘅，叫做貓多勞呢個朋友。咁我嚟講個事實俾你哋聽下。啊，你講。呢103萬咧，我呢個老婆係唔知嘅。佢係知有賠償，但係幾多佢係唔清楚唔知嘅。我話俾你聽，你依家你嘅新嘅老婆一定知，想打聽呢件事好簡單。非常之簡單，佢憑咩中意你啊？五邑阿叔，你十下咁嘅死人腦，你相唔相信愛情？我靚仔得唔得啊？唔使咁激動，唔使咁激動。對唔住，唔使咁激動得唔得？多謝阿明。不如你講翻你話你嗰個故事出嚟啊，打個比喻啊，一針，我隻手又響度震啊！喂？你係咪俾人哋 cut 咗落去一針？嚇？一針唔係佢應該喺度啊！喺度，我啱啱去開水龍頭做乜嘢？唔係，你話俾我知啱先咧，你話遇到咗一件點樣嘅事？嗱，我話俾你聽咧，即係我以前識得一個女嘅，佢奶奶得咗嗰啲乜嘢癌唔講啦嗬。嗯。跟住咧掛咗之後咧，佢老爺3日多1秒都冇帶咗個女人翻嚟。好心涼，好涼薄，真係多1秒都冇啊！你呢個係講故事啫係嘛？真實我話俾你聽，講如果講大話嘅就乜嘢冇錯，所以好涼薄。佢你係親你講。咁我哋都係過咗身2-3個月之後先最咩嘢啫？唔係啊，呢位哥哥仔啊，你究竟頭先你講話你自己好慘，你話自己好慘，好唔開心。你一想到你唔開心，你乜嘢？你慘啲乜嘢咧？咁依家就係外父佢哋都同我打官司啊，要攞我啲錢咯。你講緊好慘，好唔開心，就係因為有人同你爭過103萬，係咪？咁唔係咩？咁佢哋依家咁好生活，咁但係你頭先開頭講，你話你啱啱走咗個老婆前半段嗰時候，講到幾咁凄慘㗎？係啊。瓜咗啊！咁嗰時係淡啊嘛，冇錯啊。咁頭1個月係好淡啊，我食嘢食唔落，瞓就瞓唔着。因為未攞到錢啊嘛，係咪啊？攞唔攞到錢？係咪啊？佢嗰啲係有賠償㗎，就算幾多都好啊。咁就算我問翻你哋啊，咁你哋嗱，我就係同你講呢位哥哥仔。大吉利是個你咧，我個心又唔想喊，隻手又響度震啊！我摸住個阿亮仔，我都唔知點算，我隻手震整共。聽到佢講過呢句話，你唔好搖啦，搖到我隻手震啊！
你冇呃走啊！你走咗個前妻，走咗個老婆，人哋走咗個女，有人亦都走咗個阿媽。我過嚟講咁多，同埋咧，今日中元節啦，你驚唔驚你前妻過嚟同你瞓覺啊？拜拜。嗱，呢個金雞哥哥咁講啦。咁明明我外父外母啊，咁佢兩個仔都咁有錢啊，點解係要揾完呢啲唔放咧？係要同我打官司咧？我唔慘咩？人哋都講咗啦，哥哥，人哋都講咗啦。咁法律上係有嘅，咪有咯。咁你咁抵嚟做咩？咁嗱，你呢啲錢擺到明都係你兩個女㗎，擺到明都係你兩個女㗎。咁我都冇話俾我兩個女使啊，咁我都係一家人一家，都係一家開支嚟㗎嘛。我哋和平啲，我哋講，你講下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你唔應該攞你老婆嗰啲錢，屬於你兩個女啲錢去娶你自己嘅老婆，生你自己嘅仔，唔啱㗎，你會有報應㗎。我都冇話用佢嗰啲錢嚟娶我個老婆，咁我啲錢係留俾我個女用啊嘛。咁我自己做嗰係嘅話，點解你依家要咁介意？你阿邊個過嚟分呢？你個死人金雞喺度話人哋老婆今晚同你瞓覺，我同人做美甲都做到我笑到我手都震埋。我講完啦。原子彈啊？咩啊？唔能夠咁講啊！唔能夠咁講啊！喂？嗱，俾個方案你啦，睇下你接唔接納啦。嗱，你咁樣，你將你阿外父外母連上嚟，係冇錯。你嗰度103萬，咁嗱，你留翻啲攞嚟儲老婆，應該都係啱嘅。唔係，你要用你自己嘅能力，因為呢啲錢係唔屬於你嘅。係啊，你最起碼兩個女，最少要60萬。要打喺佢哋個帳戶嗰度，同埋你嘅即係佢個外公外婆嗰度聯名，同埋你一齊聯名嗰筆錢咧，等佢到時咧讀書係必要嘅時候攞出嚟使俾你嗰兩個女。唔係嘅，我個人認為咧係你自己有手有腳，你自己做生意係咪？阿哥哥。你做嗰個有生意咩？你唔好聽講啲虛㗎啦，因為佢個老婆都要去外賣啦。你覺得佢打工嘅咪係咯，邊嚟做生意啊？實際啲啦。咁你有冇骨氣可以養到而家個新家庭啊？哥哥，如果我同你講啦，嗰103個，如果佢淨係同佢個老婆新老婆洗走40個，佢已經好良心好地道㗎啦。哥哥，我問你，你到底用唔用得落手，定係要靠自己嘅？你話俾我知。我都話你唔覺得佢係廢口物嚟嘅咩？嗱，我哋撩乾貨啦，我哋唔覺得佢係個廢口物嚟嘅咩？嗱，我同你講，一針嚟我哋一個過嚟。佢因為佢個老婆都已經要去送外賣，打2份工嚟養活成個家庭啦。你仲信佢話咩做生意咩死人吹水佬？我哋係做打份工，係家庭環境係唔係幾好？但係呢啲錢你話真，我係佢老公嚟嘅，我係咪應該攞一半呢？嗱咁樣啦，咁我兩個女，你咁樣好唔好？哥哥，你啱先咧呢個連上嚟嗰個一針姐姐咧，佢講咗啦，要麼咧就留一大部分嚟俾兩個女兒啊，睇下以後點樣去分，點樣去讀書，點樣去分配。咁如果你覺得諗唔通嘅，你就約你嘅外父外母上嚟，然之後咧我哋探討下呢個問題，你覺得點樣？可以啊，冇問題啊，呢個。冇問題嘅，我哋約個時間約上嚟好唔好？直播間嘅聽眾，你哋認為如何？咁連上嚟嘅連上嚟嘅評論員，你哋覺得點樣？好，咁我約佢上嚟啦。其實嗱，我同你講啦，阿叔，嗱，我同你講，即係做人咧，你要咩㗎？因為你兩個女係好慘嘅，已經冇咗阿媽㗎啦。冇錯。你嗰啲錢咧，嗱，我同你講，你洗走一部分，其實我都覺得係啱嘅。但係如果你全部嚟生你自己嘅仔去養你嘅新老婆嘅話，你真係㗎，我同你講，你真係會俾雷劈死你㗎。唔好意思，放你落去先啊！唔好意思，唔能夠講呢句話嚇。嚟啦。我都同呢個靚女講，我從頭到尾都冇話用晒啲錢用呢個新家庭呢度，啲錢我都會合理分配，該用邊啲係邊啲，點樣用，係嘛？嗱咁樣啦，今日7月14咧，我希望咧你講嘅都係真話。哥哥，咁你就揾個時間約你嗰個邊個上嚟好唔好？小媛你一講完我呢度行咯。咩啊？你一講完我呢度行咯。唔係嘅。嗱，哥哥，
我整首歌俾你聽聽先，因為我自己都頂唔順啊，因為我隻手喺度震緊。買貨落去啦，好唔好？好好好。拜拜。嗱，你幾時連上嚟啊？約你外父外母。嗱，我到時問一問佢哋幾時得閒咯。咁你要回關我。哦，好嘅好嘅。你回關我，然之後咧你就問下我幾時得閒，因為我聽日咧要翻去廣東，你可以後日朝頭早連上嚟都得。哦，可以可以。嗯，咁我到時問一問佢哋打啊。雷啊，哥哥。冇，呢邊好天啊，呢邊。哦，你打雷嘅時候連上嚟好唔好？呢幾日都打緊雷。啊？呢幾日天氣都幾好啊。你打雷嘅時候。你5日都好。嚇！你打雷嘅時候連上嚟好唔好？啊？好唔好？唔係揾個天氣好啲嘅咩？咁好啦，我相信咧，你都唔係渣男嚟嘅，揾個天氣好啲咯，好唔好？嗯，好好好。你發唔發誓？呢啲你信咩？信。咁我放你落去啦，好唔好？咁係咁先啦，咁我到時約佢哋上嚟啊。